馬兩公婆離婚啦。奧巴馬兩公婆離婚？係啊，有啲出。哇！真係大消息我睇下喎。JC Wall 度講。JC Wall 度講啊？係啊。真料定假料？假料真料啊！不過你講話兩個唔知長從咩拗交嚟，想離婚啊。準備離婚啊？準備離婚。哦。咁啊有係因咩事啊？因為出軌定係因咩事？唔知啊呢啲啊，係咁聽咁講冇講啊。哦。講嘢係呢啲唔真係假唔知。哦。如果係嘅話，呢條消息都幾勁喎，即係好似我哋個總理咁啊！係差唔多咁樣啦，講咁知唔真。變咗基佬，結果同佢老婆同佢離婚啊！或者佢老婆需要佢老公俾唔滿足感佢啦，嫌佢老咁樣。嫌佢老？聽講話佢老婆都變性嘅話，奧巴馬個老婆變性唔知真定假？嗰啲講嘢就唔係。唔真㗎？啊！啲風傳。話時話嗰兩個女係親生嘅定係領養嘅啫？咁幼稚啊！要問翻佢兩個點知？DNA 咪知咯。DNA 你要驗嘅話都會俾人冚落嚟啦，係嘛？佢民主黨咁鬼有錢，貪埋成個黨，哎呀！